好啦，而家做最後一期，都唔算係最後一期嘅。咁開始牆紙又未黐嘅，不過放上去咧就係攞個感覺啫。而家開始咧，我哋就會換呢個廁所嘅，換個座廁。同埋咧會係將個 radiator 咧，呢個就我之前已經係做咗個設計啦。咁做咗防水啦，咁轉咗孔啊，做埋去水啦，而家乾晒啦。咁而家咧就因為我哋會換地下嘅，咁我希望再做得好啲就係嗰啲地腳全部唔要拆晒。拆晒之餘咧，我覺得呢個位唔好睇啊。咁我就建議客人咧就不如將呢個位可唔可以改咗去入牆，而家由呢度出翻嚟，咁個觀感上會好好多嘅。咁而家我哋會改後就會拆咗個地，改後拆埋地腳線。咁最後真係後期咧，我哋就會喺嗰個牆身嗰度咧做翻一啲一格一格嘅花線啦。咁點解我哋唔做住咧？因為新嘅廁所嘅 panel 可能高少少，我哋將呢個會改高。改高完之後咧，我哋先決定嗰條 border 去咗邊度。好，而家開始做第二期嘅工作啦。呢個廁所嘅。呢個係客廁，因為太細啊，喺正大門口隔離。咁另外一樣嘢咧，我哋都會考慮，因為大門口咧，其實咧佢又一落雨咧就好污糟啊。咁佢希望咧喺呢度咧有一個水喉咧，一駁落去咧有部沖洗機可以做洗地啊。咁通常我哋會喺一個櫃裏邊開隻門裏邊裝一個掣俾佢。我哋會裝一個呢啲咁嘅花園掣俾佢，咁但係我哋要開個 T join 嚇。咁喺邊度做咧？如果有櫃咧，我會裝喺櫃裏邊啦。如果呢個咧，我哋會裝高少少嘅。咁我係希望咧，裝完之後咧係見唔到，即係喺上邊咁樣嘅。咁我用嘅時候咧可以用到嗱。咁我企身係見唔到嘅，咁但係佢可以咁樣一 kick 就可以攞水啦。咁佢用邊部機咧？佢就而家用咗一部。呢啲洗地機，咁啲洗地機應該係就咁直接attach 喺嗰個水喉嗰度，應該好容易嘅啫。